歡迎嚟到 Icon 砌曼谷第一集。住青旅唔係為咗慳錢，而係為咗揾返當年嘅感覺。上下鋪共用浴室，半夜可以傾偈傾到天光㗎。呢度冇5星級酒店咁靚，但係有真實嘅人情味。你唔問呢，係唔會知隔離床有可能都係 Green Day 嘅 fans 嚟㗎。連都未嗌 X 呢個先係曼谷街頭嘅正確打開方式。有啲肚餓添，出去揾嘢食。我哋住喺拉察里威站6線嘅交通樞紐。呢度唔係遊客區，但係交通非常便利。食碗米粉，我哋就去 JJ Mall 同埋 Chatuchak 睇一睇啦。而家曼谷坐地鐵真係非常方便啊！全部接受微信支付，唔使帶現金都可以買到飛啦。我哋今日嚟嘅呢個係 JJ Mall 一個中古市場。今晚我哋專登預留咗時間嚟到勝利紀念碑附近一間27年屹立不倒嘅爵士吧，度過咗我哋今次行程最難忘嘅一晚，5星推薦大家一定要去。What a wonderful world.一杯啤酒睇咗成晚專業嘅演出，好開心啊！有啲肚餓，去食宵夜先。想同多支持 Icon 嘅朋友講聲多謝。